調晒成個溫度嘅，呢個就係調校嘅。我問一個問題。好。咁你係你俾我問。我俾你問，哇！調校並不等於用神。我哋之前所講嘅用神唔等於用神，調校只係講我哋舒服啲、涼啲。乜嘢係格局用神？就係個八字裏邊衍生咗一個格局嘅力量。好啦，我哋可以話呢一種係你嘅個人特質。我哋揾一個方法去使用呢一種特質，嗰種方法就係叫用神。而調校佢只係調節溫度嘅啫。問你一個問題，調校係調邊一個字嘅咧？即係8個字裏邊調邊個字嘅咧？調校調月令、調日干，調日干得調日干咧好正路嗰個諗法，但係我冇啱我。我話正路啫喎。唔係睇過自重邊個氣温重？佢智能啊，可以。我唔係串你啊，唔係弱智嘅智能啊。我意思係佢唔會係有 AI 嗰個智能啊。佢可以，我淨係調你，唔調佢咁樣嘅咩？調後喎，呢個冷氣開出嚟，佢可唔可以淨係吹爆個人啊？冇錯啦。呢個八字就係你嘅空間，係咪？係你個人嚟嘅。調後就係調後成個空間，佢唔係揀某一個字嚟調嘅。所以你個問題陰人。係啊。係啊！你掌握到我，你掌握到我。我就喺諗呢一個問題咁怪怪地，呢一條邊個字？係啊。咁怪嘅，唔係成個八字睇喎。咁我唔陰你，你點會記得咧？係咪啊？我記得你陰人嘅。係啊，調下陰人你先會記得㗎嘛。而家一世都會記得，我話俾你聽。有上現場 feel 呢個感覺嘅人，就會記得調下調晒成間屋㗎咯，而唔係就係調一個字，亦都唔係話我中意調呢個唔調嗰個唔可以咯。成個溫度嘅，呢個就係調校嘅。我問一個問題。好。咁你係你俾我問。我俾你問，哇！因為你個語氣有啲特別啫，我唔係好慣。係你繼續，你繼續。個語氣我同人哋講。係啊。係啊。你快啲啦。O K，就係咁嘅。嗱，譬如咧，嗱頭先你話，即係如果譬如佢好多火啦，咁你想調候，咁其實只需要喺8隻字入邊有一個水，係咪就係已經就係？問得好好嘅，其實咧調候係唔需要明見是但一個字嘅，我只需要喺個局裏邊連埋藏干有就得㗎啦。哦。呢個就係調候。不過當然啦，所有嘢八字咧，成日都會聽呢個字嘅，全部都係程度之分嚟嘅。咁你覺得我明見好啲定係收埋喺藏干會好啲啊？梗係明見好啲啦，我擺咗喺度梗係好啲啦，就係咁咯，就有分別啦。即係調後就總之就係有就得啦。有就得㗎，冇錯，呢個就係一個平時講嘅重點，有就得㗎啦。調後我有喺度，我擺喺度就得㗎啦，即係個冷氣開咗就得㗎啦。我話即係個冷氣中意喺後邊、前面、左邊定右邊，佢有就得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話個調後擺嘅話好緊要嘅，即係如果佢擺到喺個窿度收埋咗，咁佢有調，不過唔涼啫嘛，係咪啊？佢梗係擺喺個天光度吹住你先夠舒服㗎啦，係嘛？即係天光係最好，地支係藏鬼。O K，好啦，嗱，天干係乜嘢啊？天干同地支係啊，天干係發動，咁係咪發動啊？好啦，咁地支代表咩啊？咁即係代表收埋咗。夠唔夠力啦？唔夠力。如果齋天干，即係譬如我個八字咧，好需要暖嘅，但係我丙座子，咁即係話個暖氣暖唔暖啊？唔暖啊，係嘛？呢個就係分別咯。所以調候都講力度嘅，所以地支會好啲咯，咁有就更加好咯，係咪？咁所以有程度之分，所有嘢都係講程度嘅啫，有同冇係程度之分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其實講緊啲乜嘢咧？譬如我哋個八字用神係甲木，我假如要用甲木啦，好啦，我喺人月嘅時間係好寒濕㗎嘛，係咪？我喺人月嘅甲木，你覺得我靚唔靚啊嗱？我要用甲木，人月嘅甲木夠唔夠靚啊嗱？淨係純粹甲木，要見到啲咩會靚啲啊嗱？水，見到火，咁啊肥仔同埋 David 講要火，要咩火咧？丙火。係有太陽曬住啊嘛，人月係凍，我丙火驅寒，我係咪舒服好多啊？人月係春天第一個月份，係啱啱發芽嘅時間冇幾耐嘅啫，好亂嘅，
要人保護照料住會好啲，所以有火會好啲嘅。人月使唔使用水啊？唔使啊，因為仲有濕氣。你唔好再淋水啦，係嘛？亦如果咧你上網 search 下咧，啲人教淋水咧整幅圖啊，佢話俾你聽咧，冬天係淋水少啲，夏天係淋水多啲嘅。咁一樣嘅啫。其實你識咗種植物你就知點解我哋而家嘅現代人唔明白一個道理，因為人係好少接觸大自然嘅嘢啦。但係古人嘅話係佢哋本身都係山山水水㗎啦，佢哋吟詩作對都係依啲，咁你就會明白呢個道理啦。所以對於佢嚟講好簡單嘅嘢對我哋好難。呢個係我哋嘅文化上唔同嘅嘢嚟嘅，所以要丙有丙火嘅話就 very good 啦，係嘛？咁你個甲木就靚啲咯，係嘛？所以調候唔係淨係調日主，亦都唔係淨係調用神嘅，係調裏邊每一個字嘅溫度去講嘅。